Hello，大家好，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又嚟睇翻華加莎嘅現時情況。華加莎就逐漸逼近本港，大家都睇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大嶼山 Crazy， 看一看。各位觀眾，你哋係咪好少見到呢個雙颱風呢？即係一年出現兩次10號風，係咪呢？咁呢，如果對比今次嚟講，之前掛2次10號波嘅已經係二戰之後嘅盧比。同埋咩呢？諗下先，同埋唔記得咗個叫咩名啊？佢哋係雖然盧比係維持咗4個鐘，但係呢，就係佢喺本港天文台以南大概330公里掠過。同埋如果講到勁嘅呢，山竹之後最勁嘅呢嘅颱風都係咩風啊？你哋估下？3、2、1開估，3、2、1開估，就係溫黛啦。溫黛係打咗好耐，對香港破壞力係造成好勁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又停一停，靜一靜。睇咗華加莎過咗去先講啦，拜拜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衛星雲圖先。而家睇翻情況先，睇下先。華加莎嘅個環流好廣闊，風力好大。我哋睇下雨同雷暴嘅情況先，都係見到華加莎環流好廣闊，同埋隻風眼都係好大嘅。
我哋而家睇埋海浪先。俾大家睇下，華加莎殺到嚟嘅時候，佢個邊就打得好勁嘅海浪，之後就冇落。睇下啲雲，華加莎嚟到，啲雲好多啊！睇埋降雨量啦，而家我哋睇埋啲風，好多風，啲風好勁，打風都好勁。好，我哋而家交翻俾我啱啱落去嘅時候錄低嘅片先。去片。而家天文台就掛緊8號西北暴風或颱風信號。咁而家就係東涌嘅情況，你睇下，暫時都冇乜風嘅，好平靜。你睇下，嗰個巴士就停晒㗎啦。車都係好多嘅，但係呢一個停車場就滿咗啦。同埋打風嘅時候，你要小心呢啲爬啦，係咪有機會唔實會冧？好，而家應該就去第二邊啦，停車場，因為之後風就嚟啦，大家睇下，你睇，而家到咗夜晚，風就有風啦，我望下。